Hello，先加上先，我係史媽。最近咧，史媽咧發覺咗一個好有趣嘅平台。而呢個平台咧，亦都係史媽賺私人錢嘅地方啊！噓，係咩平台咧？大家睇落去啦。呢個咧係嗰時候買嘅，練盒帶埋個玩具啦，我就冇將個盒咧就夾咗，所以咧而家咧原封不動咧就寄俾買家啦。好啦，而家我已經執好晒啦，我準備寄出去。咁樣我哋揾到一個 inpost 啦，咁樣 send 同埋 return 嘅，好簡單啦。就係用手機嚟到呢一度，我哋 scan 咗之後咧，佢會其中一個箱咧會彈開嘅。咁樣我哋撳 start 啦。我哋係 send 嘅。咁我而家咧，我哋就需要scan 個 code。將我哋打開嘅 Windows 先啦。我已經係已經整好咗嘅。咁樣而家我哋咧只需要 open 嘅 QR code 啦，and then 我哋就係需要 scan 一下嘅，或者係打個號碼啦。如果你 scan 唔到就。我嘅箱會係medium。OK，咁樣佢就會係出嚟啦。咁樣我哋只需要將我哋頭先嘅包好嘅箱咧放入去。好啦，就完成啦。咁樣我哋就撳 finish。好啦，就完成啦。講咗咁多啦，大家係咪最關心嘅究竟係麻唔麻煩啦？其實史媽都試咗一段時間啦，係一啲都唔麻煩嘅。點解咁樣講咧？係因為所有嘅嘢咧都唔需要你去煩惱嘅。你要做嘅事咧就係咧將個包裹咧packing好咗之後咧就等啦。等咩咧？等對方就即係我哋所謂嘅買家啦。買家咧就會準備嘅郵寄嘅方式啊，即係到時候佢會搞掂咗啦，佢會 send 條 link 俾你去你嘅 inbox 嘅。咁我哋 click 咗 inbox 入邊咧，打開嚟睇嘅時候咧，佢會話俾你知佢係用咩嘢方式去郵寄佢嘅包裹啦，係用邊間公司啊，嘅包裹係咩 size 啊？你幾號之前咧，你必須要將呢個包裹咧寄出去咧，寄到咗之後啦，咁樣對方收到咗之後咧，個筆咧就會去轉咗去你 account 嗰度嘅。聽起嚟係咪好簡單啊？因為你唔需要去煩惱啲嘢點樣去處置，然之後亦都可以將呢啲物品賣咗出去之後咧，你就有多少私己錢喺手上啦。冇等啦，快啲 download 啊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。